好啊，咪又夠講賽馬咁啊！第二場啦，5班1200米全天候跑道，揀咩馬？揀呢隻12號嘅東方寶寶、潘明輝、姚本、徐雨石三檔。咁啊，呢隻東方寶寶咧就近期咧跑咗個第二，係季內新位馬嚟嘅。咁啊喺45場次裏面咧，就由700位裏面咧就跑咗個第二，咁啊就18倍入落去跑第二咁樣啦嚇。咁咧就近期嘅情況咧，就睇下佢嘅東方名利標區啊、東方寶寶啊、大番薯同歐洲傳奇咁樣。睇翻啲速度啦嚇，咁啊東方寶寶嘅速度咧22.88。咁咧全日嘅馬咧都冇佢咁快嘅，快到咧23秒樓下。咁啊就最快係佢啦。咁啊即係喺速度上咧係佔優嘅應該。咁啊亦都好標青嘅應該係一隻馬。咁咧11號嚟㗎。咁啊睇下佢馬會嘅資料。馬會嘅資料咧同我一樣嘅啫，都係跑第二啦，季內新位啦咁樣。本身咧佢係一隻全天候馬嚟嘅。咁啊，已經後上馬嚟，咁咧佢喺一個極速嘅情況下完成個賽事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呢一場咧名利標區咧就本來咧跑咗第二，跟住咧就跑咗個第一。咁啊，呢隻馬咧就喺即係本身係會贏嘅馬嚟㗎啦。咁啊，大番薯跑第三之後跑翻個第四，咁咧就歐洲傳奇咧第四再跑翻個第四。咁呢場咧唔係弱嘅喎，唔係弱組嚟嘅喎。咁快話加面睇跑第五再跑翻第二嘅喎。咁啊呢場唔係弱嘅喎嚇。咁咧所以咧唔係一場弱嘅賽事嚟嘅。咁啊好值得去睇呢隻馬嘅咁樣啦嚇。咁咧而家咧就睇下佢點樣跑11號啊，咁樣就 A8準備。好高清啊11號。咁啊，佢由後面殺上嘅，咁就應該咧就好容易睇到佢喺後面飄緊啊。咁啊，一路嗱，佢全程外碟嗰度好嘢喎嚇，全程外碟都好嘢啊！而家見到啦，未11號嚟嘅，咁啊紅色帽綠色衫嘅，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度啦嚇，指俾你哋睇啦嚇。呢個位啊嚇，咁仍然都喺三碟嗰度啊，即係跑多50米嘅喎佢，跟住轉大彎嘅喎睇住啦。咁啊轉彎唔規矩啦咁樣，你睇到個頭側咗啦嚇。咁啊跑到最尾最外檔跑嘅喎，咁啊蝕晒大本咁樣入跑嘅。而呢個以極速時間咧跑翻個第二喎嚇，咁啊睇下哇幾犀利，全23秒就係得佢行過10幾隻馬。嗱後上馬最好嘅地方咧就係由後上咧贏11個馬位，佢嗰度14個馬位都有啊跑第二。OK， 咁啊呢隻馬咧真係好值得去追啊！咁啊睇下今次咧會唔會好多人睇住呢隻馬會唔會贏翻啦嚇？好啦，咁啊呢隻馬咧好值得留意嘅馬嚟嘅，咁啊睇下佢得唔得啦？